大家好啊，想分享下呢一個數獨玩到呢個位，亦都係清晒所有嘢啦。即係 lock candidate 啊、single candidate 嗰啲都冇啦。開始諗下啲 exchange 啊、X-wing 啊或者其他嘅一啲 skill 啦。咁呢度想分享嘅係一個類似 empty rectangle 嘅一個方法。都可以減到嘢嘅。咁 empty rectangle 本身就係話我有一個 block 嘅 pattern 係一個 column 一個 row 咁啦，然後你再有另外一組咧就係 two scenario 嘅，咁從而係可以去減到一啲數字。咁呢度其實都見到有個咁嘅 pattern 啦。而家示範下，譬如呢個係2啦，咁呢個就唔係2嘅話，呢度一定係呢個係2，係嘛？咁然後再過嚟呢邊咧，就呢個唔係2啦，咁即係呢個一定係2啦。咁然後呢個係2，所以呢個一定唔係2。呢個第一個 scenario，第二個 scenario 好簡單，就係呢個係2，呢個一定唔係2。咁其實係可以唔使寫你都諗到嘅。咁而家係方便去 illustrate，我哋首先就係可以減咗依個2先。OK，減咗依個2，減咗依個2咧，你發覺依個係 lock candidate，我哋可以減埋依個2，咁有啲進展嘞噃。然後我哋再試多次喎，再試多次依個位就係依個係2啦，依個唔係2啊嘛，咁依個係2。咁即係依個唔係2啦。咁然後我哋望上去啊，望上去就係當我同埋望落去，當我依個係2嘅時候，即係依個唔係2嘅時候，就依個係2啦。咁望返上去就依個一定係2啦。咁即係依個唔係2嘅話，依個就係2。咁然後你就會發覺依個就唔係2啦。同一個道理啦，攞住另外一個2，依個2，依個都唔係2喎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刪除咗依個2咯。咁咧我就揾到嘢啦。我刪咗依個2，咁依個係一個 lock candidate，我都可以刪除依個2。同埋我哋就會發覺喺依一個 row 得返依一個2啦。咁我就可以繼續啦。係啦，都揾咗一陣嘅，去諗咗唔同嘅嘢，終於可以繼續落去咯。喺拆完個蛋未咧，我都唔 sure 㗎嚇，因為我都未玩完。但係有依個咁嘅 pattern 咧，好想 share 俾大家。好似未玩完喎，個2好似係咪未玩完啊？都同埋個鎖好似未解到喎。好，嗱咁我哋又可以再又諗下先。我諗下呢個2有冇得再簡化啊？即係我用依度同依度去做兩個 scenario 啊。依個係2嘅時候，咁即係依個唔係2啦。咁即係依個係2，咁即係依個唔係2，咁即係依個係2。今次又未必有喎，試下先嚇。依個唔係2就依個係2啦。咁就再往上咧，依個唔係2就依個係2啦。咁其實某程度上，依一個2，依組2係揾得晒出嚟嘅。另外嗰組啦，依組2嘅時候咧，就係依個係2啦。依個係2嘅時候，我哋望下先啊。依
邊依個係即係依個一定係二啦，咁即係依個一定係二啦，咁即係依個一定係二啦，咁即係依個一定係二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都可以減到嘅係依兩個都唔係二啊，依兩個都唔係二。OK，咁我哋減咗先啦。我哋睇下仲有冇啲乜嘢可以做到啊？應該冇啦。咁二應該可以減晒，即係因為每個 block 咧都有兩個 scenario 啊嘛。咁應該就完晒啦。咁我哋唔好再睇二啦。我哋反而而家睇下減咗啲二之後，有冇其他嘢做到啊？二呢個冇啦，呢個冇。我哋逐個行睇下先。二五四五二四四二五四五都係冇喎。打落望下先，三四五呢個完咗啦，四五冇啦，都係冇。OK，最後睇埋每一個啦，三四五四五。好，睇嚟都係冇嘅。咁我哋不如睇下有冇咁多四五有冇 remote pair 啊？睇下有冇啲咩 remote pair 先。link 唔 link 到咧？睇下先啊。有得 link 到嘅，但係冇嘢減啫。其實係，譬如呢個 strong link、weak link、strong link，咁係有 link 到，但係冇嘢減到。呢兩個四五就 isolated 咗嘅。呢個四五可以 link 埋呢度，呢個四五都係 isolated。可以咁樣諗，但係又諗唔到落去咯噃。所以呢度仲有個四五，呢度仲有個四五，但係諗唔到。strong link、weak link，冇，暫時四五見唔到係有 remote pair 啊。二五更加冇啦。咦？咁我哋可以嘗試下做埋個五喎，個五都有個同一個 pattern 喎，我哋可以試下喎。咁即係呢個係五嘅時候，呢個唔係五啦，呢個五，呢個唔係五。咁即係而家主力係想減，一係呢個五。唔緊要，做埋先。呢個五唔係五，呢個五，呢啲唔係五，呢個唔係五，咁即係呢個一定係五啦。OK，咦？咁呢個唔可以係五㗎噃？點解呢個一定係五？因為呢度一定係五啊嘛。咁所以呢個都唔係五咯。咁即係其實代表，呢個就一定唔係五咯。其實簡單咁講，因為咁樣做落去個五係做唔到咯，有連唔到嘅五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咁講，答案呢個係四啦，係啦。咁應該解晒啦。但係頭先嗰個係一個乜嘢踢裂咧？算唔算用緊我以前嘅 two scenario 或者定係咩咧？唔知，但係完得到嘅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幾得意嘅呢個，今次呢個 puzzle。